阿老闆唔係社長，聽咩歌啊？張學友定蔡國權定劉德華？我想聽張國榮、梅艷芳嗰啲啦，有冇啊？梅艷芳冇喎，sorry 社長，得張學友嘅《愛火花》，熱力節拍，boom boom boom。都好啦。哇，卡式帶好經典啊！坐住呢架車咧，係咪真係睇到報紙咧？如果係風月版咧，睇啲相都睇得好清楚嘅。如果睇嗰啲咁嘅股票經咧，密麻麻嗰啲咧，股票上落就問水啲啦。日本嘅天皇都有 Century 啦，咁佢哋嗰架叫做 Century Royal 嘅，好少嘅數量得幾部嘅啫。聽聞其中一個天皇係經常坐住喺 Century 喺度睇報紙嘅，咁所以我就好想知道係咪真係咁容易睇到報紙嘅咧？不過當然，阿天皇坐呢架車出嚟唔會行清水灣道啊。否則狗條命都唔夠死啊！斬頭！大家都知道啦，呢部車係 V12引擎，亦都係日本唯一一副嘅 V12引擎，算係量產㗎嚇。雖然 Century 嘅產量好少，咁事實上當年係為咗慶祝豐田章男嘅阿爺豐田佐吉嘅壽辰嘅，即係佢係1867年出世，咁所以第一代嘅 Century 係1967年推出嘅。咁當年咧推出嘅時候就係用緊 Crown 8，即係8氣缸嘅 Crown 去做嘅。咁到第二代就係97年啦。就而家我哋揸緊呢一代啦，咁我哋揸緊呢個係2000年嘅車嚟嘅。嚟到呢個第二代咧，就真係轉咗 V12同埋長陣版啦，有成3米長嘅 wheelbase，車身超過5米㗎啦。Century 廣為香港人認識都係由第二代開始嚇。係阿董建華、董伯伯，佢係第一部真係經香港嘅代理商入嘅 Century，咁其他啲都應該係水貨入嚟啊，日本帶入嚟咁樣咯。喂，但係呢部 V12引擎頭先你都揸過啦，係咪好甜美啊？哦，真係犀利啊！我哋撻着咗之後咧，唔知架車着咗未啊？我好少聽你第一樣嘢一撻完一摸，哇厲害喎！之後講厲害啊，即係冇震盪，即係唔知道佢有冇着到嘅。再加上其實佢冇一個轉速嘅針噶嘛，咁你以為咧好似 Rolls-Royce 咁冇轉速錶嘅啫，其實佢有個 digital 嘅顯示嘅，只不過我哋冇為意啫，係着咗噶啦。但係真係揸起上嚟嘅時候，加埋呢一個史前時代嘅4速波箱，哇！我哋愛到不得了嗰隻。係啊係啊，嗱你睇翻呢部 engine 咧，所謂 V12其實真係直六加直六啦。咁我哋知道直六就係 perfect balance 噶嘛，個震動係0，咁啊0加0就等於0啦。所以震動就唔需要擔心啊。點火密度就密咗1倍添，相對於直六，咁啊更加係幼滑如絲啦。扭力咧，你睇佢1000零轉啊，已經出晒嚟嘅。喂，而且佢個動態範圍咧係相當闊嘅喎，即係唔係1000零轉好似油渣引擎咁去到2000轉就冇嘢喎，唔係嘅喎，佢一樣你要踩2-3千轉冇問題嘅喎。如果係一部咁好扭力、動態咁寬闊嘅，咁點解我哋要好多波嘅波箱咧跳嚟跳去做咩咧？我覺得呢個4速波箱係非常之啱用嘅喎。佢頭嗰3個波去到3波就1比1㗎啦。你有需要嘅話就有個4波，即係你離開咗1波之後咧，任何一段個波箱嗰個力量加埋嘅 engine 力量咧，你係應付上高落低係冇問題噶嘛。咁即係話咧，係可以有一段寬闊嘅範圍俾部 engine 去發揮，個波箱又唔使跳嚟跳去，個 engine 嘅上落啦又唔使話上上落落挫嚟挫去。咁啊，簡單啲嚟講啦 ，engine 好，波箱啊好，波箱好啊 ，engine 啊仲好啊，真係好啊嗬，好啊！非常好啊，係好好噶。我揸嘅時候直頭唔覺個波箱喺度噶，係啊，係真係好離譜嘅。大家而家覺得哇，波要好多啊，7波係起碼入門噶啦，唔係啩？你諗下，我哋嗰陣時由3速自動波揸起嘅，大佬揸到而家幾多速啊？10速啊！即係你睇翻成個歷史咧，即係我哋開始流行自動波都係戰後開始流行啦嚇。頭嗰10幾年都係3個波嘅啫喎。係啊。咁啊，去到80年代咁啊，開始有個4波啦，跟住突然之間2000年打後咧，哇6、7、8、9、10。係咯，派彩咁啊，頻頻派彩。環保慳油嘅意識咧上咗路啊。係。咁啊，波數多，永遠 lock 死個 engine 喺一個速度嗰度做嘢。老實講啊，其實 engine本身啊個動態範圍夠寬闊，佢咁樣推動架車咧，先至係我哋中意揸油車最大嘅樂趣嚟㗎。係啊，其實你揸住呢架車係無時無刻都感覺到個引擎係推動緊架車。係啊。
就唔係靠好多其他 accessory 嘅嘢、auxiliary 嘅嘢去推動架車嘅。咁哇，你每一腳油就係個引擎，其實冇乜聲嘅，但係你會感覺哇好有力啊，個波箱唔喐嘅。但係而家係調翻轉，要個波箱勤奮到不得了，最好嘅引擎唔好喐。仲唔好飲油，唔好噴氣。咁當然，當個引擎咁舒服工作嘅時候，咁低轉都可以做到咁好嘅力量嘅時候，其實佢唔使嘥好多油嘅。係啊，佢本身扭力好，轉數低，因為我哋知道其實好多油咧都係因為高轉數喺個絲筒同個 piston 之間嘅摩擦損耗咗佢嘅。咁冇咗呢個損耗嘅話咧，其實本身低轉運作大 CC 引擎咧，真係冇你想象中咁嘥油嘅喎。呢副 V12係得佢用，邊有車廠咁笨㗎？係啊，係咪真係兩副直六搭埋一齊咧？因為資料係冇確實講過嘅。係，我哋由個 configuration 嚟講咧，小朋友識咪6+6等於12咯。咁實際上係咪真係咁樣做咧？咁廠方咧就冇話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啦。但係似乎我哋見到啲端倪嘅，因為我哋見到嗰個 engine 咧，左邊同右邊咧，好似獨立運作咁樣嘅，因為資料都話佢係兩個行車電腦啦。你見到嗰個入風嗰個風箱啦，個 mass airflow sensor 啦，點火開爐咧，全部都係打孖嘅。係啊，兩 set 嘢，好似分開咁嘅。據聞咧就係話，如果其中一邊嘅氯氣缸係咩原因唔運作都好啦，另外一邊咧係獨立運作嘅，因為佢哋所有嘅 sensor 同埋行車電腦咧，其實都係有自己嘅一套嘅，係互不干擾嘅。如果咁睇落嚟咧，就真係好相信咧，係工程師將兩部直六嘅 engine 就將佢拍埋一齊，我只要注一個中缸，其他嘢咧就全部都係將兩套直六砌埋一齊，就大致上 OK 啦。咁喺產量少嘅時候咧，呢個方法都的確係控制成本嘅最佳方法嚟嘅。除咗個 engine block 要注過之外，仲有冇其他嘢要換咧？如果係咁，我諗曲軸都係唔一樣嘅，因為直六嘅曲軸你要嚟放12個 connecting rod 咧，應該係放唔落嘅。嗰個闊窄要調。闊窄唔同嘅係。咁但係其他大部分都可以喎。嗱，呢個係我哋透過啲資料、僅有嘅資料同觀察推測嘅。係啦，如果有啲 Century 迷係好熟悉呢副引擎嘅，咁啊麻煩留個言啊，賜教下，好唔好？老 Sir， 你有冇發現頭先咧試嘅時候咧，好有懷舊嘅味道啊！波箱好熟悉啊，好熟悉啊！因為呢一套波箱其實佢本身有少少 logic 嘅系統嘅，即係你叫做有智能系統啦。佢會識得主動幫你轉波嘅。不過我哋就用咗好多時間喺度，又冇轉，成日喺度揾啊！我落斜踩 brake， 佢有冇拖低個波咧？不斷喺度及住個轉數錶，唔係靠個人體嘅感應，因為太 smooth 啦。你單憑個耳仔。你係聽唔到啊！之後必須要睇個轉數錶。咁事實上呢一個四速波箱真係有90年代流行嗰種所謂智能嘅系統嘅。即係我哋揸日本車有一段時間咧，有啲經驗啦。早期嘅4前速波箱咧，佢係冇乜電子嘅幫助嘅。咁佢哋轉波啊，又或者係嗰個 torque converter 嘅 lock up 咧，其實全部都係靠一啲機械性嘅傳感器。你夠速度或者你嗰個負荷細啊，佢就同你跳一個波啊。速度過咗80之後咧，就同你 lock torque converter， 最興係咁。係啊。去到2000年打後咧，你就見到有啲日文叫做電子預製啊。係啊，電子預製係電子預製。Electronic control 啦，咁佢 sensor 多咗好多嘅，佢會睇你個環境睇得全面啲啦。譬如最簡單就係我長落斜路，我得 brake 啊，佢都知道唔可以繼續用個 OT 同你落斜路啦。佢會識得同你拖翻低一個波啊。torque converter 個 lock up 嘅時機咧，亦都唔係單睇速度啦，仲會睇埋你個 throttle 啊。個位置啊，睇埋你個 intake manifold 嗰個真空度啊，詳細好多。咁呢一啲咧，基本上喺90年代末期、2000年開始咧，就已經係定咗型啦。係啊，呢個制式一路都用咗成10幾20年。我記得我早年90年代初試車嘅時候，就經常試啲波箱嘅操作，就係咁試法嘅。究竟佢識唔識轉波咧？識唔識 upshift 咧？轉 power mode 佢又高幾多轉咧？係一個 pattern 嚟嘅，即係我哋會試車嘅時候係揾下呢間車廠嘅 pattern 夠唔夠聰明咧，夠唔夠反應快咧，我哋就係要試呢啲嘢啦。而家唔試㗎啦，而家就都唔知佢轉咗去邊啦，大佬。以前我哋試都易啲嘅，因為耳仔都聽到4氣缸。但係呢架 V12咧，真係唔揾隻眼望住轉數錶都唔知個 engine 做緊咩嘢。呢架車真係好靜好靜。老 Sir 你識少少日文㗎喎？少少啦。咁啱啦。
你睇下你啲門壁啊，嗰啲係咩掣嚟嘅？哇！呢個 seat door heater 發熱燈啊係啦，我呢個 reflection 鼓啊，哇！原來係 refreshing 啊，即刻成個醒晒，原來係個震動按摩嚟嘅。哦，OK。咁除咗呢個之外咧，呢個 console 都可以玩。啊，呢個咧就唔需要日文嘅，呢個全部看圖識字，全部公仔嚟嘅。個頭枕都識上落嘅喎，嗰個助手席都可以向前推，推完之後咧，仲可以咧伸隻腳出去。哦，穿窿嗰個係啦，全世界得日本人覺得唔着鞋唔係冇禮貌嘅動作嚟嘅，呢個真係難以想像點解會咁樣。真係舒服好多咩？但係我哋唔好試呢架人哋嘅車嚟嘅，我覺得真係有啲冇禮貌嘅，唔係幾好意思啊。係啊，唔係幾好意思嘅，因為我哋咧啲物通常都穿窿嘅，咁窮。點見啲人啫？但係唔單止佢呢一部有嘅，其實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日產都有嘅？係啊係啊，日產都有部車係有嘅，係啊大家又講下係邊一部啊啦？嗱，我前邊咧其實又係一堆日文啦，其實呢個 console 係好熟悉嘅，好有 Lexus 嘅影子嘅。係啊咁當然佢嘅製法係完全唔同啦，因為好多個 layout 咧，譬如門壁呢啲咁多掣咧，應該係跟翻第一代嗰陣時嗰啲基本嘅佈局嘅。但係呢啲裏邊嘅餡咧，我相信係嗰陣時 Lexus 已經出咗嚟嘅 LS400啊，咁所以有好多嘢係應該係同佢好相似。但係咧個用料就唔同嘅。最印象深刻就係嗰個出風口啦，摸落去係冰嘅，一睇哇，點解呢個位會用金屬嘅？仲有不鏽鋼嘅呢個門壁嗰個位啦。你認真啲摸下啲料，其實佢係堅料嚟嘅。仲有一樣嘢我好中意㗎，頭先你上落車可能都有發現啦。其實佢個門檻係同個地台係平㗎，即係唔係好似同年代嘅 S-Class 其實都係凹咗少少落去嘅。咁樣上落車係我覺得好有氣派嘅，唔知點解。阿社長落車冇咁容易撲親。係啊，你知啊，見仲有扶手嘅大佬啊，上咗年紀嘅個都，同埋你側邊仲有頭枕位㗎嘛。係啊，啊就可以挨住嚟瞓覺嘅。哇！呢個係腍腍地㗎，真係啱啊！琴晚開完通宵會，係咩？咁多嘢傾咩？我哋定係你有第二間公司啊？龍 Sir，你快啲講咯喎！美國市啊，睇緊。好啦，喂，龍 Sir，你俾我又試下後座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咁今次輪到你做司機啦。好。哇！原來仲有個 Walkman 㗎，Walkman啊！哇 ，Century Walkman 啊！犀利！哇，勁啊！哇，仲有蔡國權喎，好開心啊！翻到90年代，好似打開任何嘢都有啲嘢喺裏邊嘅。你覺唔覺得近呢5-6年試車係冇興趣再打開任何嘢，因為全部都好似喺個 mon 度做晒咁啊！冇錯。喂，而家打開，哇，好多掣撳啊，正！哇，仲有電視添啊！呢個得人驚啊！後邊仲有電視啊！喂，但係坐落係咪舒服咧？當然舒服啦。其實當然係舒服嘅，因為佢有氣膽啦。日本第一部車有氣膽嘅，但係佢嘅氣膽唔係而家我哋見開啲車氣膽，你覺唔覺啊？即係冇咁多智能話又 balance 啊，又剩啊。總之佢係負責盡量緩和你啲起伏啊、凹凸啊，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啊，用氣膽就係當其時佢覺得最高級最好嘅。咁而家坐都係覺得哇，好似浮下浮下咁，但係佢又唔係喐得好犀利喎。其實氣膽嘅標準嚟講，佢算係 firm 嘅。係嘛？係嘅。可能佢當其時冇嗰種咁多控制咧，就變咗佢只可以做到一個 setting，個 range 唔可以做到太闊啊。同埋呢個車嘅設計咧，佢冇打算去應付好多唔同複雜嘅路段嘅喎。哦，咁啊係喎。係咪？用氣膽嘅目的就係希望老細坐得舒舒服服啫嘛。係啊係啊，成個 concept 同歐洲廠用氣膽，想個氣膽做好多嘢，好多能力應付好多唔同嘅路面係唔一樣。係啊。同埋佢個座椅就係嗰個年代好厚嗰啲座椅咯。係啊。咁胎亦都係好厚嘅胎咯，即係16寸嘅拎，其實係真係而家連 Corolla都睇唔起佢噶嘛。所有嘢都係為咗成架車坐得好舒服，好舒服。咁所以你點會話唔舒服？同埋架車係靜嘅。仲有一樣嘢就係個 engine 好似唔存在。我坐後座係好明顯嘅。我喺前座嘅時候都仲聽到有啲胎聲啊咁嘢。可能因為呢架車都上咗年紀啊，2000年到而家都20幾年。咁但係坐後座，哇咁嘅，咁好嘅。成個氣氛好似我哋試嗰個大領啊嘛，係啦，就係第一代嘅大領。當然你論個空間，可能呢架再犀利啲啦。但係個寧靜度係好似嘅，係啊，個舒適性亦都好似嘅。仲有頭先你講嘅嘢，仲有一樣好似，一行入車廂，嗰陣味都似埋，係啦，連陣味都似。係啊，嗱個標版個佈局嘅氣氛都係好似嘅。係啊，嗱我哋成日都話咧，邊個俾錢嘅話咧，佢嗰個位咧係考慮得最周詳啊。係啊。咁呢一類型嘅豪車咧，個老細位當然考慮得
特別周長啦，所以你見到所有嘅設備咧都係喺個老細位嗰度嘅。咁你話佢係咪完全唔理個司機咧？都唔係嘅。司機咧嗰個安全帶扣個高低咧係有電動嘅。哦，咁好。係咧，咁啊仲有啊司機咧都有點煙器同埋煙灰缸。大膽！其實4個位都有嘅。司機仲有電動調校嘅軚盤高低啦。係。但係不得不否認一樣嘢咧，就係司機呢個位嗰個震動咧，係比老細位係多嘅。嗱呢個係奇怪嘅，因為老細位其實坐咗個轆上高嘅。係啊，佢個跳動咧係更加難調校嘅。係，但係明顯地就係老細位竟然咧嗰個震動嗰個響應啊、振幅咧都係調校得好過司機位嘅喎。咁啊肯定係好多地方加咗料嘅。咁啊證明俾錢咯，話事咯。咁啊嗱，你見到我叉咧，你似唔似喺日本搭的士嗰啲的士哥哥咁樣揸？係啊，你爭套西裝咯，同埋最好有頂帽啦。因為佢成個設計咧，嗱豪車咧真係有兩派嘅，我哋都試過唔少啦，譬如德國嘅豪車啦，係嘛，同埋英國品牌嘅豪車啦。明顯地咧，雖然大家都話追求豪華，但係嗰個取向係唔一樣嘅。係，而呢一架咧個感覺咧，就真係取向咧係英國嗰種，即係 Rolls-Royce 嗰種啊。嗰個軚盤咧係冇好強烈嘅 feedback 俾你嘅，所以咧你揸嘅時候咧，你一定要集中精神啊，挺直堂腰啊嚇，咁咧就望住前邊啊，清清楚楚啊，咁你就可以揸得個車好定啦。相反咧，嗰啲歐洲嘅豪車咧，嗰個用到好大嘅 caster angle 啊，俾你咧可以好輕鬆咁行直路啊，入彎啊越入越勇啊咁嗰啲。嗱呢啲係啱相反嘅。我查過下佢個 caster angle 咧 ，minimum 係咪2度，maximum 係咪3度？咁即係其實2-3度之間咧，所以咧係同個轉向嗰個 feedback 感覺咧係真係冇乜嘅。係。咁但係你冇理，只要你集中精神嘅話咧，呢架車一樣可以俾到一個好平靜、好舒服嘅 ride quality 俾個老細嘅。咁佢用咁細嘅 caster angle，個回軚靠乜嘢咧？就係靠一個好大嘅 steering axis 嘅 inclination 咯。打個頭冚都見到咧，嗰兩個塔頂個傾斜角度係好大嘅。即係你如果喺車頭睇，望住個 engine bay，個塔頂好似兩個好大嘅八字咁。係啦，冇錯。得到結果就係司機啊正襟危坐啊，咁就好謹慎咁揸車咯。所以明顯地見到大家都係豪車，你一架 Benz 同一架 Rolls-Royce 嗰個取態係唔一樣嘅。呢一種咧英式嘅取態咧，明顯地係唔係咁鼓勵老細自己落場揸嘅嚇。豐田章男嗰架咧吞過例外嚇，其他嘅話咧都係司機好好咁樣服侍老細咁樣嘅一個風格嘅。所以呢架雖然係後轆車，又係 V12 有280匹，數字上哇日本嘅 JDM 最 top 嘅數字，你唔好諗嚟劈啊！所以唔好去樽名山啊，大佬。阿豐田章男嗰架咧 Century GRMM 係得佢有嘅啫。特登令到個司機冇咁容易可以好 leisure 咁揸部車咧，其實無論喺安全嘅意識啊，或者服務嘅態度嚟講咧，其實呢一個咁嘅取向都係啱嘅。再加上日本文化，你要尊重自己嘅職業㗎嘛。司機就係要專心揸車。呢架車咧，個重量其實係2噸到嘅啫，比較長啦。但係喺今日揸咧，我哋都唔覺得好論盡嘅。當然我哋都唔會揸得好快啦，悠悠咁揸，行緊市區上限嘅速度，其實幾易控制嘅。揸快啲就唔好啦。唔好啦，呢啲車揸快啲咧，係無論你幾叻嘅技術都好啦，老細都唔會坐得舒服嘅。咪係咯。呢架車去到今日，而家過咗20年啦，好多車過咗20年啦，就去到美國，好多嗰啲美國 YouTuber、歐洲嘅 YouTuber 啊，都攞呢架車嚟講嘅。講親都好多人睇嘅，我都覺得好奇妙。美國車佢哋以前咧豪車咧。第一，佢哋唔敢奢望 Rolls-Royce 嗰種級數咧，得嚟太遠啦。咁歐洲嘅豪車咧，佢亦都見唔少，但係正正就冇呢種氣氛。係啦，其實好似頭先我哋研究過，其實呢架車咧喺2000年初嘅時候買應該唔會好貴嘅。我哋查唔到個數據啦，但係阿董建華嗰架車咧，即係唯一一架香港真正代理入口嗰架咧，當其時買係應該係大概1100萬 yen 左右嘅。就算嗰陣時7算1100萬，咪70幾萬咯。哇！真係好平喎。加埋稅就百零萬咯。百零萬咯，即係我諗 under 150萬度咯，150-160萬咯。
咁156萬其實你買到 S Class 嘅，但係買唔到 V12咯。你買到750嘅，又唔係 V12咯。你頭先講嗰句好精警啊！喺日本都有錢都唔好買呢架車。咁啊係啊，真係你即係着起龍袍唔似太子，搞唔掂啊！即係你唔係一套名牌西裝，咩社長有翻咁上下年紀，打開到尾門出嚟，人哋以為你做咩啊？裝音響啊？洗車啊？呢個 Century 喺成個日本嘅文化，亦的而且確係個地位係幾崇高嘅。但係佢個產量又唔係特別少嘅喎，喺第二代出現之後，咁多年啦，跨10年嘅，好似有9000幾部。9000幾部，即係一年幾百部。啊，咁又好少喎。一個月得幾十部啫喎。嗱，呢部係人手打造啊嘛。咁啊，講真，人手打造嘅原因就係因為產量少啫。咁啊係喎。冇辦法可以自動化、機械化。呢部車話就話賣得唔貴啫，但喺日本嚟講都相當係高級嘅車嚟嘅價錢。頭先我哋不斷睇佢啲車漆啦，哇，驚為天人，咁靚個車漆，靚到不得了，真係鏡嚟啊！塊都係鏡嚟嘅喎。再睇埋佢嘅用料，好似頭先龍 Sir 所講，一般唔會用金屬嘅地方，佢都用金屬。啲皮革你今日摸落去就覺得好似冇乜嘢，但係你諗下，20年嘅車都仲係咁嘅 quality 啊，靚嘢嚟嘅。不過佢唔係用啲好浮誇嘅嘢討好你。咁呢樣嘢就係頭先我哋花好多時間討論嘅就係日本人嘅豪華係啲乜嘢咧？係啊，冇錯啊！佢哋一啲太過奢華啊、雕欄玉砌嘅嘢咧，佢唔會即係日本嘅社長，佢夜晚黑去銀座可能揮金如土都好啦，表面上咧都要做得簡樸啲㗎。係，所以日本呢一架所謂已經係最頂級豪華車，你見到有啲物料就嚇乜咁嘅咋？咪同我嗰架凌志差唔多。但係你望落去有啲咧，就真係哇！使唔使咁做法啊？好似頭先我哋睇到車身嗰條邊，哇！使唔使咁直啊？咁啱陽光打落去嘅時候，我哋一路以為佢係 chrome 嚟嘅，大佬嚇我一跳啊！嗱，大家想睇下呢一段嘅影片咧，可以到翻我哋 IG 嗰度睇翻，或者到我哋 Facebook 度睇翻我哋阿樂幫我哋拍咗一段嘢嘅。大家會發覺，呢條唔係 chrome 嚟咩？一行近油漆嚟㗎，靚得咁緊要嘅。即係好多細緻位，就係日本人覺得豪華就係喺呢啲地方，就唔係喺一啲氣氛燈啊、700萬種顏色啊。即係你同一啲其他國家啊、其他車廠，佢可能中意用啲貴材料、高科技去得到嘅效果。而日本咧就係用啲咁嘅職人啊、匠人嘅精神啊、工藝啊，咁樣做啲靚嘢出嚟。大家嘅嗰個取態啊，大家嘅哲學係唔一樣嘅。你睇下，我哋今日已經拍攝到差唔多結束啦，拍攝咗1日啦，都未用到半缸油嘅，所以我思疑係個 efficiency 係唔差嘅呢架嘢。我哋頭先打開個頭冚，感受下熱力咧，我都覺得呢部 engine 咧就唔會太大食嘅，因為大食之後咧出嚟就係熱力嚟噶嘛。係啊，我哋試過啦，打開頭冚嗰啲，哇，公道真係。但係呢架 OK 喎，即係你話佢完全冇嘅，當然係假㗎啦。但係嗰個熱力以一部5公升 V12嚟講咧，我又覺得係相當合理喎。其實咧，我一路都想試 Century 嘅喺香港路，咁可惜真係次次都遇唔啱嘅時候，今次真係叫圓咗一個夢。呢個日本真係最頂尖嘅豪華房車，第一副嘅 V12，有冇令到你覺得滿意啊？呢副 V12？呢部 V12咧，佢喺怠速至到中轉嗰個表現咧，係真係非常之正。你話再湧上去嘅話咧，就未必夠而家最新嗰啲歐洲嘅 V12咁，即係去到中高轉嗰種凌厲程度啊，就未必係嗰個級數嚟嘅。因為始終佢一段時間，但係呢種車根本就唔需要嗰啲嘢啊嘛。我哋由怠速上到2000零轉呢一段，佢係最用得多嗰個範圍咧，佢嗰個表現寧靜度啊、甜美咧，似乎係我試過最好嘅 V12啦，真係。日本嘅第一副 V12，亦都係僅有嘅一副，將來都冇啦。因為新嘅 Century 已經唔再用 V12啦。咁當然新嘅 Century 而家用嘅 Powertrain 係 Lexus 嗰套啦。咁啊，大家有冇興趣咧睇第3代嘅 Century？不如留言講俾我哋聽。當然我知道大家好想睇埋嘅就係 Century SUV 嘅，係咪真係 Rolls-Royce 嘅對手咧？好似都未生產出嚟喎。係咩？係啊。咁幾時生產出嚟？我哋買張機票過去日本試下啦，不如。唔知有冇得試咧？係啊，好大件事嘅。呢個 Century 嗰個記名嘅制度係好誇張嘅，咁所以唔知有冇機會試到啊？我上一次試 Century 嘅時候咧，只係用咗300 yen 啫喎。咩咁嘅？
係咧， MegaWeb 都冇埋啦，大哥執咗啦咩？執咗啦，係啊，咁慘。係啊，冇機會再試下唔同嘅車啦。咁不如大家有留言講下啦，仲有啲乜嘢嘅 JDM 想我哋揾嚟試下咧？咁其實我哋都試得七七八八㗎啦。咁唔好下下都淨係跑車啊！呢啲我覺得好 refreshing 啊！我覺得呢啲車好好啊！我覺得做下啲車，即係同埋喺另外一個角度睇到日本人佢點樣去做車，同埋佢哋覺得點至為之豪華取態咧？同外國同歐洲有咩唔同咧？咁其實係一件好有趣嘅事。其實有啲似我哋去日本旅遊咧，參觀嗰啲乜嘢啊？呢個係嗰個名門大宅嘅屋咧，入到去睇嚇咁㗎，冇乜嘢咁好似。但係一聽嗰啲細節，哦，原來你木材係咁樣嘅，哦，原來你個建築係咁樣嘅，你個榻榻米係咁樣嘅，哇！使唔使玩到咁細啊？好啦，今日試車就到此為止啦。我哋講咗好多添，好似講文化堂咁添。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留言話幫我聽，仲有啲咩車想睇啦。咁我哋盡量揾啦，因為今次都係咁啱遇到朋友遊啊。咁啊，仲有 Facebook、IG， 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啦。你仲想唔想坐呢度啊？啊，好啊，好啊，整多轉喎。係整多轉下，好啊。車我北區睇下笪地啦。仲未搞掂咩？嚇？搞咗幾年喎？搞緊個賽車場啊！哎呀，咁有心啊！但係社長中伏嘅喎，蝕硬嘅喎。做賺錢生意嗰啲咧，就唔係真正嘅有錢人嚟嘅。我 buy 呢句，真係有錢人先會講得出咁嘅嘢。